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敬請留意。大家好，歡迎翻嚟洪師傅星光頻道談奇異，今集第5集，我係師姐 June，咁啊萬眾期待洪師傅。大家好啊！嗱，你聽見我哋兩個把聲咧，都尤其是阿師姐 June 咧，好似做緊嗰個咩盡數費鍾情咁嘅，係嘛？因為佢阿師姐 June 啊病緊嘅，抱恙嘅，佢都照翻嚟嘅。咁其實我就 touch wood 冇乜嘢，不過我咧就有個習慣嘅，逢親喺任何節目知道個主持病，我一定戴翻口罩嘅，因為我驚惹到我個小朋友啊。因為上次已經惹咗佢手足口好大鑊噶。嗱，今集開始咧，我哋就會唔定期咁加啲嘉賓落去嘅，等個節目更加多元化同埋長啲啦。今集我哋加一個神秘嘉賓，其實都唔多神秘噶啦，係人都識噶啦。阿 Samuel 啦，我哋副台長阿 Samuel。Hello， 大家好，多謝洪師傅。喂，唔好客氣，我哋唔好嘥大家時間啦，即刻入第一節。談奇趣聞。嗱，今集嘅談奇趣聞呢，咁我有2個嘅。咁首先同大家講呢，就關於呢一個趣聞呢，就喺台灣嗰度發生嘅。咁啊，事緣呢，就係話喺呢個台灣呢個刑事警察局法醫室裏面呢，就話本身咧喺30年前左右啦咁樣，咁就有一具嘅骸骨嘅屍體啊，咁佢有個頭嘅，咁啊冰封咗喺呢一個法醫室入面嘅。咁點解會有呢一個人頭呢？就係原來呢個人頭呢，就喺30年前左右啦，咁就有一單刑事嘅案件發生。咁因為呢一個人頭啦，咁佢就冇親人喺台灣嘅，咁就變咗呢，一直呢就 keep 住咗喺呢個法醫室裏面啦，就將佢冷藏。咁點解今日會同大家去講呢？就係話原來佢哋最近呢攞翻個人頭出嚟嘅時候，就發現咗一啲好特別嘅嘢喎。佢係急凍期啊！係咪？我以為你收咗阿 Mr. Wong 嘅廣告費，即刻想講埋急凍期又出嚟，係咪？咁咧，原來就話咧呢一個人頭咧，即係當時仲有啲頭髮啊嗰啲喺度，咁就話佢咧個人頭裏面咧，因為做咗急凍啦，始終有同埋佢哋當時係落咗一啲防腐嘅料㗎，咁樣，咁就話佢啲頭髮咧有生長度，即係有啲頭髮慢慢咁有長度，由原本嘅可能大約半 cm 啦，咁多年之後咧，就話啲頭髮生長到去成2-3 cm， 同埋話好似話個面嗰度咧就話有鬍鬚生咗出嚟。咁啊，咦師傅，咁其實佢冇用5塊刀片頭嗰啲咩？刮得乾淨啲咯。你應該唔記得。佢咧就咁樣就話咧，台灣嗰邊咧嗰個法醫見到咁嘅情況啦，咁就都覺得。咦？點解會咁神奇咧？咁樣係啦，咁就問過一啲即係法師啦，法師啦，就話咧呢一個情況有機會係就話以前嗰個所謂嘅陰屍啊。即係類似好似祭司咁嘅嘢，即係祭好似活跳屍嗰啲嘢，係嘛？佢話咧，原來以前咧就係話古時嘅陰屍就係話佢哋咧就一具屍體啦，類似木乃伊咁樣啦，咁就做咗一啲可能防腐，咁可能放咗喺個墓地裏面咧，咁唔知係咪個墓地做得唔好，我話有啲屍地係啦，類似咁形成咗咧呢個屍體咧就會有一啲可能。正如我先頭講嘅情況啦，就話會可能生咗一啲頭髮啊，或者佢可以保存得耐少少，而可能啲指甲又會再生翻個情況咁樣。咁其實係咪會咁嘅咧，師傅？其實呢啲一啲都唔係咁出奇嘅，喺泰國大把嘅。當年我係喺個網上同埋電台講過嘅，喺鬼車廟對面咧有個細路仔噶嘛。係啊係啊。其實第一個係我講就係話擺咗銀紙落去同佢玩噶嘛。好似個係好似蝴蝶咁飛噶嘛。係啦係啦。咁結果之後咧，而家就周圍個個都咁樣玩嘅。但係點解嗰張銀紙好似蝴蝶咁咧？如果佢中意你，覺得你 OK 善良嘅人咧，佢就同你玩嘅。如果佢唔 OK 你咧，就卜一聲跌落去嘅。咁其實相傳又話呢個細路仔要1個月剪一次頭髮，我係未見過嘅。咩要揾專人同佢剪手指甲啊？吹水咩？邊有咁誇張啊？1個月做一次，使唔使同你收埋甲啊？係嘛？冇可能嘅。即係你話少少生長，其實你話好多都有嘅。其實泰國有一個好出名嘅小妹妹，係一個乾屍嚟嘅。但係唔係好多人識嘅。咁佢係點咧？其實係由一個和尚養嘅。最初咧，其實你會諗一樣嘢，和尚養乾屍，因為呢個和尚收留咗呢一條乾屍，所以佢係俾泰國嘅寺廟逐出嗰間廟啊。但係呢個和尚係非常之好嘅，呢啲係真正嘅和尚啦。佢係為咗
保住呢個細路女條乾屍，佢自己可以即係啲草寮啊，繼續過和尚嘅生活喎。哦，師傅，即係佢離開咗個間係廟嗰俾人度。趕走㗎。點解佢要咁堅持養呢條乾屍咧？呢條乾屍係發生咩事咧？因為呢一個細路女咧係一個好悲慘嘅背景㗎。其實好多泰國人都知嘅，真正嘅泰國人一定知嘅。最初呢個細路女咧就好似如果我冇記錯5-6歲啦。咁佢媽媽有一日咧就患咗癌症嘅。其實呢個細路女係好窮嘅，揾朝唔得晚嘅。咁佢爸爸俾又係嗰啲咯，好典型嗰啲，好典型啊！要第二個女人唔要佢阿媽嗰啲咯。咁就咁佢就每個阿媽就係執嗰啲廢物啊，去俾人哋賣錢嘅，即係紙啊乜都執嘅。咁咧就每一日都過啲好潦倒嘅生活嘅。咁點知突然間咧有一日咧，佢阿媽開到好豐盛嘅一餐，即係佢所謂嘅豐盛，即係話本來可能好耐都冇白米食嘅，佢嗰晚竟然可以食白米，食雞肉。其實咧，咁佢哋食一餐，突然間食一餐好豐富嘅。咁食完之後咧，嗰媽媽係冇食噶。冇食係，但個細路女係食晒，好開心。跟住個細路女係當場中毒死嘅。咁你會話個阿媽咁狠心嘅？你聽埋落去先。跟住個阿媽咧就將，因為佢知道自己係冇錢殮葬佢啊，就將呢個細路女嘅屍體就抱入一間寺廟啊。咁就有啲寺廟泰國好興嘅，你冇錢佢幫你葬嘅，冇問題嘅，因為真正佢哋想幫人嘅。咁好啦，咁就咁啱就係呢個和尚去接收呢條屍，咁佢喺度誦經啦。結果個細路女個鬼魂出嚟，食當完媽場即咪個和尚係個媽咪走咗噶啦，因為個媽咪差唔多係癌症末期，其實佢係想安置咗個細路女之後，佢去死嘅。所以唔想個細路。係啊，但係佢唔捨得，即係剩翻個細路女喺度，所以佢安置咗佢。其實你會聽話使咩咁狠心啊？佢真係毒死咗佢嘅。跟住個媽媽擺低咗條屍之後，好似就我記得就好似去咗唔知係自殺、吊頸定跳河，我唔記得後邊。總之就都係死埋嘅。嘅。咁咧個和尚就諗住仲經超度呢個細路仔啦。但個細路仔竟然個靈魂出嚟啊！出嚟你知唔知做咩？揾媽媽。即係其實係咪所有人都見到？其實你會覺得哇，咁咪好恐怖？唔恐怖啊！當時嘅情景咧，據我聽翻嚟咧就好感動嘅。咁咧。咁就佢哋要擺一排就會落葬啦，但係個細路女條屍係冇腐化嘅。即係由佢發現咗俾人哋嗰具屍體都一段時間。係啊，完全冇腐化嘅。咁咧，咁個和尚就但係個細路女每一晚都出嚟揾媽媽。跟住個和尚好感動啊，即係佢就堅持要即係收養佢，希望每一日去抱到佢，但係抱到嘅佢都走唔到。點解？但係佢唔捨得媽媽嘛，咪有心事未放低咯。即係所以有陣時我話有陣時超度唔係一次噶嘛。係咁咧，最後佢因為堅持唔俾呢個細路女落葬咧，係俾個主持趕走咗嘅。但係個和尚係好好嘅，即係佢唔會話你趕走我，我唔做和尚，我還俗。佢冇，佢繼續我頭先講咗啦，佢住一啲草寮，好簡單好簡單。去俾呢個細路女，佢繼續去供養個細路女。嗱，但係呢個細路女好得意一樣嘢，回應翻你頭先問題，佢係繼續生頭髮。即係同我先頭講過情況。係啦，但係佢係完全冇做過防腐嘅。但係佢條屍係完全冇變爛喎，但係佢每一晚咧，據聞咧，佢就搭到正晚飯時間就出嚟揾媽媽嘅，佢揾媽媽同媽媽食飯啊。所以個和尚係喺泰國嚟講好出名㗎，同埋好多人去資助佢哋，同埋因為嗰啲人係咩事咧？敬重個和尚，第一真係佛在心中存啊！佢唔係局限於間廟裏邊我先做個和尚，佢去到邊度佢都係守戒，一個做翻一個真正嘅和尚。第二樣嘢。佢真係一個慈悲嘅心，雖然係同某一程度佢養乾屍係抵觸咗啲嘢，因為你唔俾佢走啊嘛。其實佛教要佢走噶嘛，俾人拚走，但係佢係仍然係同個細路女相依為命啦。所以呢個人係好值得敬重。所以你話係咪有啲乾屍會出頭髮咧？科學上係話咩肌肉收縮啊嗰啲啊嘛，係啦。咁睇你信邊套咯。有啲就話咁你信科學嘅，咁你咪認為科學收縮係。會令嗰啲第一佢咪講得好得意嘅咩頭肉嗰啲縮埋咧，咪表面上你咪褪幾寸出嚟啦，啲指甲啲皮膚彈咗出嚟咁樣啦，係啦。咁就睇下你信邊套咯。咁喺我心目中我都信係有一啲係會繼續生長。咁你唔會話好似一個正常人咁誇張嘅，一個月話我一年唔剪頭髮，我連陸軍裝即刻變長，即係長頭髮冇可能嘅。即係你佢係少少，我哋係見過。即係好出名有個日本類似咁嘅個案啦，花子。聽過未啊？聽過呢個。花子係一個洋娃娃嚟噶嘛，但個細路女因為病死咗啊嘛，
但係佢生前係最中意個公仔啊嘛。但係跟住個媽媽唔捨得佢，類似啦，咁啊將佢擺喺屋企啊嘛。但係嗰個花子係會長頭髮噶嘛，一路生長係啊，落地噶，而家係最勁。後尾公俾咗寺廟去即係普渡佢啊嘛。但係間寺廟因為咁就變咗旅遊勝地啊嘛。跟住個主持頂唔順，因為嗰個又係好和尚嚟嘅，即係你去佛門清淨地就諗住唔應該變咗遊客區啊嘛，所以佢後尾鎖起佢咯。據聞而家個花子個頭髮已經長到落地噶啦，一直都好誇張㗎冇修剪。你夠啱埋去剪咧？佢唔敢。唔係咯，喂，可能佢中意長頭髮，你埋嚟剪我啲頭髮，你真係身痕咩？咁即係如果聽師傅咁講咧，即係話其實如果人死後嗰個屍體咧，就佢嗰個可能有機會就係話，先同我講啦，就話喺個伏葬喺個墓入面噶嘛，咁佢都有機會生長嘅指甲，亦都有咁嘅可能噶。有可能，即係有啲人話有啲屍體會流眼淚噶嘛。係啊，咁有啲人話唔係，佢冷縮熱脹啫。咁但係有啲嘢就係流到唔停喎。我見過真係有啲即係比較年少過咗身咧，唔捨得屋企咧，即係佢幫佢做最後送佢最後一程啦，佢真係喊到爸爸聲。我真係見到嗰兩一路咁滴落嚟嘅。咁你話佢溶雪啫，咁你咬到咁咧，冇得講咁就唔好聽鬼故啦。你去睇 Discovery Channel 啦。嗰啲用科學嘅角度去聽啦。唔係科學嘅角度係可以同靈異穿埋嘅，但係有時有啲嘢。你要夾硬雞蛋去挑骨頭咧，就冇嘢講噶啦。如果係榕樹嘅，都唔會淨係隻眼先有水出嚟啦。啱啊。咁啊，另外咧，我又睇到一段新聞啦，係最近應該係呢一兩日發生，就喺陳志基特嚟㗎。查子基呢單新聞我都知就真係好真係好，唔係好勁噶啦，大佬。我通常呢啲嘢唔係好知，你話俾我聽咧，我好似外星人咁對住你。既然我知呢單新聞就一定即係幾轟動咧，當時真係。咁呢個咧，我今日講呢個咧，就係喺國內嗰度嘅。咁就話咧，又係點解？真係巧唔怕舊，至緊要就有人受嘅呢樣嘢，就係咁啦。咁咧就話咧有一個女士啦，咁啊因為同佢嘅男朋友感情有變化，咁佢就聽聞咧喺國內某一個山啦，咁嗰度有一個算命先生咧就好準嘅喎，咁樣。話營喎喺山裏邊喎。喺個山深山修行咁跟住咧佢就揾朋友就一齊過去揾佢啦，咁樣。揾完嗰個算命先生之後咧，個算命先生覺得原來咧你同你個男朋友咧就姻緣未盡嘅，咁但係咧你就要做一個法事，即又係嗰啲啦。咁今咩邊啲啫？我而家就係講啦，要做一個法事，同埋咧我要喺你個身嗰度咧俾個符你打入去嘅咁樣。咁呢個女士就覺得咦？掂喎，咁因為佢其實好愛佢男朋友㗎，咁佢就信以為真啦。咁某一日啦，咁呢個算命先生咧，咁就約咗呢個女士咧，就去咗某一間嗰啲好平平地嗰啲賓館嗰度啊，你上嚟啦，幫你做場法事啦，咁樣。咁點解唔喺山窿咧？我山窿夠 feel，冇需要嘅用品啊嘛。明白。咁啊，跟住咁啊，去到上到個酒店之後咧，咁就都係嗰啲啦，沖涼啊、淨身啊，即係洗乾淨身體啦。咁之後咧，個算命先生就開始嚟料啦，作法係啦。佢算命先生自己就除咗件衫，咁跟住咧就要嗰個女仔咧就除埋件衫。咁個女仔就問啦：喂，點解要啊？係咯。係啊，因為我要同你做法事啊嘛。咁講。佢冇睇警訊咩？國內可能冇警訊。香港嘅播得多都有人中招啊，師傅。大把啦，傻嘅啫嗰啲係。咁但係跟住呢個女仔就信以為真，好啦，咁跟住真係又聽佢講係除衫喎。咁於是者跟住呢個算命先生就露出呢個狼相出嚟。哇！嚇得我好彩狼相，因為佢露出啲咩？大家會睇到師姐尊嗰個表情。唔係咯，因為露出呢個狼。喂，其實嗰個女士係咪你嚟㗎？你講咁鬼逼真嘅。咁跟住咧之後咧就一嘢擁咗個床，就諗住侵犯佢嘅咁樣。咁但係好當然啦，就冇作出任何嘅性行為。點解咧？呢個女仔就覺得唔對路啊，開始。男人嚟嘅女。覺得唔對路，咁就擁開咗個算命先生。咁個算命先生，喂，你咁樣唔得嘅喎，個法事做咗一半咁樣。咁個女仔都幾好力喎，一個咁即係叫做正常嘅成年男人，佢擁得開佢有嘢喎。咁跟住就其實仲有啲原因嘅，點解佢擁開佢而呢個算命先生如果對佢將呢個行為停止咧？原來呢個女仔知道。即係呢個算命先生唔係嗰回事啊嘛，咁就話咧，我係咧代表國內某一個嗰啲偵緝部門，我哋放蛇，即係大佢係啦，我哋放蛇，咁你唔好再掂我啦，就我就真係我啲同事喺下面啦，咁樣，咁跟住佢咪停咗呢個動作冇做咯。咁其實好多時啲人就喺
當一個人喺好迷惑嘅時候，好多嘢解決唔到。當然啦，真係不問蒼天問鬼神，聖業師傅都咁講噶啦嚇。咁但係你問嗰個你，即係好多時就係佢講乜咧？你有講中你少少，佢就會信以為真。佢連呢一啲咁嘅佢都會唔係啊，即係好簡單啫嘛。咯前排有個人講㗎。好笑嘅，話咩拎個紙袋入去廚房裝啲水，咁佢就預言個紙袋一定會漏水啊嘛，一定漏。即係咪有啲咪講嘅？嗱，你如果今年呢個財運唔好呢，唔緊要㗎，你俾心機做嘢，儲定啲錢，唔好亂使錢，咁你年尾就好㗎啦。同埋呢，如果你今年工作運唔好，唔緊要嘅，勤力啲，忍聲吞氣啊，抵諗啲，做多啲，咁你個事運就會好噶啦，係嘛？係啊，即係呢啲咯，咁你咪覺得佢得咯，唔係講呢啲嘅。所以呢個女仔係醒啊，咁其後好似呢個算命先生都俾人拉咗嘅。咪正常抵死啊！係啦，咁樣咯，咁成日都講啦，有時一啲嘢我哋自己都要去用下個腦去諗咯，去揾師傅之前咁樣，邊啲係啱與對與錯。同埋要信口碑嘅，係口碑啊，唔係聽譚嘅感謝啦，信口碑啊，口碑樣真係好緊要。喂，Samuel 咧，Samuel你講嗱，頭先師傅講開日本嘅花紙娃娃，咁我咧最近喺網上睇到有一單新聞咧，都係關於日本嘅，咁但係就唔係關於花紙娃娃嘅，就係話一個叫午夜凶鈴。貞子嗱，就唔係話貞子，就係話咧日本咧喺5月嗰陣時咧就話喺青森縣嘅一個消防局咧就話接到一個求救嘅電話，咁但係個求救電話打嚟嘅時候咧就冇人出聲，淨係聽到啲沙沙聲、沙沙聲咁樣，咁但係即係說得唔好啫，冇乜嘢係啦，或者嗰陣未講嘢咧嚇，咁好啦，跟住都係 hold 咗好耐都冇人出聲啦，咁。即係消防員救命要緊啦，於是乎咧就派人咧就去話嗰個電話，即係打求救電話嗰個地址嗰度咧，就睇下已發生乜嘢事。原來嗰個地址咧就係一個叫做八甲山嘅一棟別墅，咁但係嗰棟別墅咧就已經係冇人住㗎啦，荒廢咗。係啦，荒廢咗㗎啦。咁於是消防員拍鍵門冇人應啦，咪就順理成章就係叫門啦，入到去啦就。當然漆黑一片，空空如也，揾唔到人咁樣。但係咧就唯獨是去揾到一部咧就好舊式嘅電話。咁我諗係嗰啲好舊式係可能拎上嚟要唔知係側邊搞。喂，嗰啲係我攞咗佢啦，係咪先值錢㗎嘛？好值錢㗎，係咯，你有鬼你嘅事啊！但係呢個電話其實其中係啲乜嘢咧？條線係俾人剪咗嘅喎。但係又喺嗰度咧，即係佢哋收到嗰個信息就喺呢度個電話打出嚟嘅喎。咁即係去到就咦咁奇怪，揾來揾去都冇啦，於是就唯有當係一個我哋叫誤明係咪叫做誤報係嘛？誤報係啦，誤報原來我先係差人。誤報係啦，點解嚟講我先以前做警察嘅？誤報咁好啦，跟住呢一個咁樣嘅詭異傳聞咧，就傳下傳下，啲人就話咦。會唔會係一啲蛇蟲鼠蟻，或者係一啲怪風嘅作怪，令到個電話會咁樣響啊？哇！嗰隻蛇蟲鼠蟻都好叻喎，電話都了打，唔係斷咗線噶嘛，可以咁樣去到咧咁。I T 昆蟲嚟喎，呢啲唔係普通嘢嚟。應該進化咗噶啦，師傅。咁就話當然就係到而家呢刻都唔知發生咩事啦。咁但係點解會有呢一個咁嘅傳聞？就係話話説八甲山呢喺1902年左右咧就發生咗一宗意外嘅，就話有一支軍隊咧就喺嗰度咧就進行訓練啦。咁當時咧就係一個冬天嚟嘅，咁咁啱咧即係訓練期間就遇到呢一個嘅雪崩。咁嗰支軍隊咧就接緊啦，接埋啦，死咗成差唔多200人咁樣咯。哇，咁多啊！係啊，即係即係資料就話199人咁樣。抵啦，係啦，係啦，係啦，咁樣咯。不過你話呢啲咁嘅傳聞就唔奇嘅，你加利大都傳咗好多次啦，係嘛？好多加利大話報警啊，曾經好多電台都有啲聽999 hotline 嘅。我以前都係差人嗬，師姐啦，或者師兄啦，係啦，即係話佢哋話聽到係最後 check 到條線係嘉利大廈報警啊嘛，但係嗰陣時嘉利大廈未重建噶嘛，所以就呢個傳聞已經傳過好多。咁究竟鬼可唔可以打電話咧？係咯，師傅我都想問啦，因為我其實以前做呢行嗰時有個同事，即係亦都係有一件事就係話電台收到一個 call。你個電台所謂就係即係警察電台就收到一個 call，就話某一個地方嗰度咧有人報警求助，咁啊派咗個警察過去嗰度睇下發生咩事啦。咁想到其實嗰間係一間即係冇人住嘅地屋嚟嘅。我哋做到1樓1，但係亦都冇電話喺度嘅。係嗰陣時有冇手提電話㗎？嗰陣時都好似都
都有嘅，但係就唔係咁興咯。但係即係因為佢哋會 check 到咧嗰個歌喺邊度嚟噶嘛。一定一定。咁咁你話你頭先講嘅嘢係真係發生喺你同事身上嘅。係啦。咁你話鬼可唔可以打電話咧？如果我講過啦，即係叫做講得難聽啲啦，老鬼咯。即係咪真嘅人老啊叻，鬼老就靈啊嘛。老鬼睇人鬼情未了就最好噶啦，人鬼情未了個高手，佢裏面係講得差唔多噶。新鬼佢未識用佢個能量啊嘛。但係你話叫做好簡單啫嘛。假設你做差人，舉例啫吓。咁你第一日未受過訓練嘅。你出去你都唔識點抄人身份證啦，講得難聽啲啱嘛？即係調轉鬼同人一樣啫嘛，都講嚟講去講到厭噶啦。鬼未死之前係人嚟嘅啫嘛。咁你例如你，就算我當你讀到去大學，碩士又好，博士又好啊。咁你有啲嘢，假設啦，博士叻啦啩？我當你工商管理係博士，我俾架車你點整？即係等於你一樣啫嘛。你喺在生你有幾叻冇用噶，你死咗係去咗另外一個世界噶嘛。就係咁咯。咁你有翻咁上下修為，咁你咪做到一樣嘢咯。但係另外一樣嘢。既然佢去到咁高修為，佢有冇必要打呢個電話咧？係咯，目的係乜嘢咧？呢個就係疑點啦。而家講緊好似兇案現場咁。我作劇多啲喎。唔係咯，即係我覺得我作劇咧。即係你去到呢個能量，你需唔需要打電話？即係你會唔會突然間聽到有一日打落嚟話你好，我係齊天大聖。其實我啱啱掉一支金剛棒，我上嚟報一報失。請問我嗱，而家我大約喺舉例啊，我喺紅磡。應該去邊間警署報失？你可唔可以提供個地址俾我？唔該。咁你留唔留咗電話？唔好意思，我係齊天大聖。咁你呢個電話你第一個發咩？黐線係嘛？即係去到咁嘅 level，需唔需要去打電話咧？呢個係另外一樣嘢。好啦，嗱趣聞咧，趣唔趣就見仁見智啦。咁我哋而家去下一節。咁啊 Samuel 到我哋個談期檔案啦，係啦，咁啊談期檔案有咩檔案咧？嗱，今日我就同大家講一講有關於打小人。好啊。咁打小人點樣嚟嘅咧？就係話相傳咧，驚蟄呢一日咧會響第一次雷。咁淨係聽到個雷聲嘅啫，但係咧就冇落雨嘅。咁所謂即係我哋成日即係看天雷係啦，看天雷。咁呢一個雷聲響咗之後咧，就即係所有嘅蛇蟲鼠蟻啊，一啲咁嘅就會喺呢一日咧就走晒出嚟。咁似 Fila 嘅，佢就成個 MTV 嘅係繼續。係啦，佢話相傳呢一日咧就愛嚟祭白虎咧呢一隻咁嘅動物嘅，係啦。咁愛嚟做咩？就話鎮壓住呢一啲咁嘅蛇蟲鼠蟻啊、害蟲咁樣。咁所以咧，好多人咧都會喺嗰日咧就祭所謂嘅白虎，就避免嗰啲蛇蟲鼠蟻嘅侵害啦。咁後嚟咧，驚蟄咧慢慢咧就俾人即係俾人就演變咗另外一樣，就係愛嚟打小人嘅節日嚟嘅，同埋一個嘅傳統嘅節目啦，可以咁講啦。咁就係話，相傳咧就喺呢日，如果打小人嘅打白虎嘅話，就可以趕走嗰啲小人嘅，同埋將嗰啲唔好嘅嘢咧就送走，係啦，送走晒嘅。咁但係咧祭白虎就話最重要咧有一樣嘢咧，就係當然預備白虎一隻老虎啦，同埋一個紙老虎啦，係啦，紙老虎係啦，紙老虎唔係一隻生嘅老虎。拖隻老虎出嚟大件事啦，成個海景橋都係老虎啊！多謝師傅。係唔好係。係啦，咁就話將啲肥豬肉咧就貼喺呢隻紙老虎嘅頭上面嘅，就再用一啲豬紅啦。就愛嚟供奉嘅，咁就係話相傳咧呢啲白老虎咧就話好中意食豬肉嘅，咁樣就係咁但係師傅我又有啲奇怪喎，就係話點解會係用肥豬肉咧？呢個係其實佢最初咧，我所知咧就抌落佢個口嘅，塞住佢個口，等佢唔使咬人啊。因為其實你話青龍白虎係選材噶嘛，選人口噶嘛，所以就塞住佢把口。但係後尾咧就擺咗上頭，好得意噶。啲人咧其實打小人咧係打嗰個小人，但係啲人全部嗰個 focus 啊係落晒隻老虎度噶，好得意噶。同埋我又唔相信打小人係一個好有成效嘅嘢咯。咁你話做咗心安理得亦都唔怕。咁你諗一樣嘢，多過兩個人嘅地方就有小人噶啦嘛。係啊，係。其實有一句中國成語好啱嘅，不招妒忌是庸才啊嘛。冇錯。咁佢唔抵得你，佢先至妒忌你嘅啫。同埋現今社會，你身邊梗有幾個噶，唔係一個。你打得幾多個啊？係啊，即係打得幾多次咁樣。我諗如果你話真係要打咧，我諗鋪晒全個
鵝頸橋天橋嗰個街市嗰個地下都打唔晒，打乜都就行過去啦，由頭行。我諗鋪晒，而家係咪叫香港大球場啊？我都唔知添。你講銅鑼灣嗰邊，以前香港大掃管笏啊嘛，我驚講錯個名啊。香港大球場係，講一講錯嘢，就係喂 Mystery 咧，我哋第9集咧係有少少資料上嘅錯誤嘅，咁而家我哋更正翻噶啦，好多謝 Mr. Wong，你提我哋一個好中流砥柱嘅朋友，佢嘅資料就好好嘅，佢本身寫好多一啲靈異故事，對好多嘢都好有認識嘅喎。如果你哋聽到我哋有乜嘢可能節目上嘅錯漏咧，歡迎你哋去我哋個 fan page 去提翻我哋嘅，冇所謂嘅。如果冇我哋 fan page 咧，你可以 PM 我嘅，冇問題嘅，或者留 email 俾我哋都得嘅，我哋接受你嘅意見嘅。咁我哋會盡量改更正翻佢嘅啦。好，繼續。好啦，咁講開頭先師傅講得好清楚啦，就好啦。之後我同大家講一講就係話一啲打小人嘅用品係有啲咩咧？頭先所講就係有隻紙老虎啦，咁當然亦都有一對嘅紙嘅男女公仔，男女小人啊嘛，係啦，男女小人主集好有噶啦，係啦。咁你去到買應該佢都會俾你噶啦。咁同埋一啲咩嘅食品咧，就頭先所講嘅肥豬肉啦、花生啊、水果啊、酒啊呢啲雞蛋啊，同埋五色豆喎話。就話相傳呢，呢隻白老虎咧係頭先所講就話鎮邪啊咁樣，喺白老虎面前如果打小人嘅話咧，就俾佢制服嘅。其實你話嗰個紙紮鋪咧，個男女小人咧，平時都有得做嘅，叫送小人啊嘛。咁個儀式係點我唔講啦，但係喺我哋網聚講啦。其實好簡單嘅，就係你做一次咧，相傳你嘅小人會送走嘅。咁但係你要送得啱，如果唔係送咗入你屋企門口，你就領嘢嘅咯，係咪啊？有人試過㗎，佢諗住聽啲唔聽啲啊嘛，其實係送走佢啊，佢相反方向做呢樣動作，佢咪送咗入屋咯。即係個儀式調轉咗做，係啊，方向錯已經係錯晒㗎啦。即係好簡單啫嘛，你本來出門口嘅，而家你調轉頭，你咪入屋門口咯。咁自己招小人翻嚟咯。係啊，咁啊，自己即係叫做唔衰啦，你衰啦，你自己申請冇理由唔即時批你㗎。繼續。好啦，跟住就係話點樣？即係我哋成日行過鵝頸橋啊，講鵝頸橋，有啲人話喺嗰個位咧，就話嗰個係一個三叉一個煞位嚟嘅，嗰個打小人咧就最適宜嘅。係啊，落雨唔怕唔使走。有嘢遮住㗎嘛，我都係咁話。咁打到我咪過隔離大把嘢你食啊！悶悶地睇到戲都仲得，係嘛？篤串魚蛋一路睇一路得，咁咪咯。其實我覺得就係打咗心安理得咯。其實都係嗰句啦，心存正念何懼之有咧？你行得正企得正，有小人又點啫？即係講得難聽啲，你咬我食啊，啱唔啱啊？師傅話，嗱，我聽過有啲人講咧，話小人咧就最好唔好打噶。養啊，唔係養啊，即係佢話派錢俾佢，佢話咧封封利是俾佢，唔好搞我啦。小人係對你不利噶嘛，即係先叫小人啦。咁如果你再更加咁樣揾嘢去拍佢啊，咁樣咧就會令到佢更加憎恨你噶。其實只係心理投射啫，你拍佢你只係一個發泄啫，咁你唔好拎起其實真係肥佢。但係點解要用拖鞋嘅？即係污糟同埋底啊嘛，同埋你有冇見咧？有啲人叫你除你自己呢個鞋噶嘛，等你永遠踩住嗰個人啊嘛。係啊。其實你個諗下，第一就你個心理有問題啊，點解你要踩住人咧？你唔好理佢咪得咯。係咯。我成日講樣嘢，佢唔抵得你啫嘛，咁你點解要中佢計咧？咪有嘟佢咯，係咪先？係咪咧？即係你都令我講個嘟字啦，咁何必咁介懷咧？佢得啊，佢過咗你啦，你做咗佢小人啦，你去唔抵得佢啦，啱唔啱啊？傻嘥氣啦，好繼續。係啦，咁同埋我哋成日聽到話打小人好啦，啲儀式啲祭品準備好晒啦，咁就會有個阿姐啦，咁就話打呢個小人頭，打小人口。咦得喎，你可以做 part time 啊？點啊？係繼續。我背唔熟嗰句嘢，係啦，咁其實就話打走晒嗰啲衰氣啊，啲小人就遠離你嘅，就係咁樣啦。相傳係咁咯。即係都係嗰句啦，信者有，不信者則無啦。咁你做咗心安理得，幾下壽元百塊，有乜所謂啊？好，到阿 Jun 啦。嗱，我今日同大家講呢個就係關於打山莊嘅，唔知 Sammy 你有冇聽過打山莊？我有聽過。係啊，其實一件係幾殘忍嘅事嚟嘅。以前呢，為咗嗰啲建築物要建得好啲咧，就話要將個小朋友咧就鑑山咧就擺落個柱躉嗰度咧，童男童女添，有啲講究嘅，係啊。同埋咧就話要間將，即係等佢擺喺度就話個樁柱咧就落啊嘛，落去個口嗰度，同埋要灌啲水泥落去咯，混凝土啊水泥嗰啲，等到佢硬晒，咁跟住咧就話嗰個建築物或者嗰個橋躉咧就會好穩陣。相傳點解咁講咧？話如果咁樣打生樁咧，通常係嗰啲地基打唔穩之樁，就要揾生人血祭。血祭點解咧？打完之後個陰靈就相傳係會扶住啲柱，嗰啲柱就穩。好得意，喺一啲嗰啲書籍記載咧，係真係做咗咁。
係 OK 嘅喎。係啊，即係啊係我聽過就係話曾經試過有啲大廈咧就話起幾都起唔到個裝，打幾都打唔到，跟住咧即係好耐嗰陣時咧就話真係揾個即係童男童女咧就生撞咗。相傳就相傳啊，民間嘅傳說就係九龍塘都有一個好出名嘅商場，都係咁做嘅。嗱，呢個係傳說嚟咁講啊。傳說係啦。咁你哋信唔信就隨便你哋啦。但係後尾就因為太過殘忍啊，同埋犯法啊嘛，你先殺人㗎嘛。殺人㗎。其實喺一啲落後嘅國家有，我唔講咩國家啦，唔開名啦，係有一啲大型嘅建築公司咧，好耐以前係興呢樣嘢嘅。咁佢去到你屋企咧，就俾啲錢你屋企人。咁就俾你新嗰個人食一餐好嘅，咁食完之後咧就等你俾你嘆幾日嘅，咁就俾一嚿錢你屋企人，等你屋企人即係可以過生活噶啦。咁你係自願嘅，咁沖乾淨涼，享受幾日咧就自己行落去，嗰啲裝就喺呢個頭度就咁打落去，因為要血祭啊。其實呢樣嘢係唔啱嘅。咁啊，同埋後尾最後啦，因為殺人犯法噶嘛，啲人哋改用貓啊、狗啊、用雞血，係啦，呢啲都係唔啱嘅，唔啱。即係你貓狗，同埋我覺得咧，你唔好講殘唔殘忍先啦。你哋成日都咁驚鬼，你無啦啦打釘咗兩個細路仔，咁你估佢兩個會唔會變鬼咧？一定會啦，係嘛？仲要佢嗰件遺體啊，喺下邊已經扁晒血肉模糊噶咯。咁你諗下，咁咪變咗好矛盾咯。一時你又驚鬼，第二你係喺度做業啊，咁你咪越嚟越大鑊咯。佢自己都變咗隻鬼咯。係啊，全部即係變咗一樣嘢就係話，呢樣嘢我覺得好唔文明啊。但係遠古記載真係有呢樣嘢。係啊，好似話相傳咧，呢個打生唔好意思啊，唔緊要。打生樁呢個咧係話係魯班師傅嗰度相傳係落嚟，啊，就話佢哋嗰陣時咧做建築嗰個行業咧，成日即係起樓啊，或者佢哋起啲以前係用橋噶嘛，真係起極都起唔到咧，就真係話揾阿盛如師傅講啦，要揾童男童女咧去擺個柱等鑑生咁整落去咯。典故有記載咯。咁我當然啦，你話會唔啱一定唔啱噶啦，你損傷人命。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喺古時。始終冇咁先進嘅科技，咁你除非你同我拗，唔係啊，古時起到金字塔，而家起唔到，咁你唔好聽啦嚇，你講咁多嘢。都要拗嘅啲人，即係你話去到而家咧，我唔相信有呢個唔文明嘅嘢。咁你話喺一啲偏僻嘅地方仲有冇有咧？呢個就真係唔知啦。同埋即係如果見到梗係報警啦，呢個犯法㗎嘛。同埋梗係救個細路仔啦，唔通你睇完佢拍埋段片擺上 YouTube， 嗱呢啲叫打生樁，而家我去報警啦。咁你報嚟把鬼咩？啱唔啱啊？同埋咧，好似話廣州某一條好著名嘅橋咧，相傳啊，都係話用呢一個方法咧，而令到嗰條橋好穩陣。據聞係啦，但係我哋即係都係嗰句啦。以訛傳訛，人云亦云，啱唔啱啊？即係講得難聽啲，豬扒變貂蟬啦。咦？咁師傅係嘛？我係點啊？師傅嗱，阿貂蟬。我多謝師傅將我變貂蟬㗎都。係講下係㗎啦。我自己都覺得係。咁跟住咧，好似話師傅其實想問翻就係話，用嗰啲童男童女有冇話要計翻佢啲生辰八字去夾唔夾，或者要點樣去做？喂，如果你真係要做咧，就梗係啦。但係你喺邊度會夾到咁誇張咧？據聞嗰陣時咧，鄉下地方就有啲人好怕啲細路仔出去嗰啲前面嗰個空地玩噶嘛，玩兩玩就唔見咗噶啦嘛，揾唔翻噶啦嘛。係啊係啊。佢因為佢有啲人，佢冇可能上你間屋買噶嘛，佢冇可能喺你間屋話俾你聽，喂，我要你細路仔打生樁，冇可能咁啊！佢咪就睺你唔覺，佢一嘢拐帶佢咯。所以呢樣嘢咧，我哋都係唔鼓吹嘅，同埋都係嗰句啦，人云亦云。雖然係有典嘅記載，我哋都就算係動物，我哋都唔覺得係一件好事咯，即係唔好咁做咯。動物都係生命。好啦，我哋呢節嘅時間到啦。嗱，我哋翻嚟聽談期感謝啦。談期感謝。好歡迎翻嚟談期感謝。咁啊，呢個個案呢，就係關於一個小朋友讀書嘅喎，或者你介紹自己啊？係啊，叫我靚靚媽咪得噶啦。啊，靚靚媽咪啊，咁其實你係點透過啲咩途徑認識阿洪師傅嘅呢？都係聽下師傅網上嘅節目咯，同埋聽個師傅感謝嘅個案啲網友。咁啊，靚靚媽咪啊，咁其實你揾師傅嘅原因係乜嘢呢？因為我仔仔咧今年就呈分試啊，咁我擔心仔仔咧啲成績即係會唔會即係跌咗落嚟，差咗落嚟，咁咧就影響將來中學派位個組別咯。咁樣，咁所以唔怪之得阿靚靚媽咪咁緊張啦。咁其實阿仔仔去讀書不嬲係點樣嘅咧？某啲科目咧佢就好飄忽嘅，有時可能咧攞到 A，但係突然之間又會跌咗落 C 嘅。大約幾時係揾阿師傅噶？
5月尾噶啦，就師傅喺百忙之中抽時間咯。即係我就話，因為我仔仔咧6月初就要考試啦，都肯幫我啦。咁啊考試，咁跟住咧，咁咪請咗個牌咯，請咗個牌，咁師傅請咗個牌咯。咁呢樣嘢咧，我哋又唔講得啦。咁樣，咁你個仔考試係幾時啊？ 6月初，師傅好好，即係好快幫我就請咗個牌，就叫我你誠心求佢啦咁。我翻對同佢講啦，我話阿仔啊，你誠心求佢啦，咁你想咩咧？成績點啊？咁你就求佢啦，但係要加上自己努力。今日仔仔有冇聽你講啊？有㗎，佢有做㗎，都好乖嚇。佢都係非常緊張㗎，考試嗰一刻。其實今次呈分試對佢嚟講有冇信心嘅咧？一半半啦，一半半。呈分試佢壓力係好大㗎，我知好多時瞓唔着啊。咁好啦，佢考試嗰刻，佢嗰個心情係點？或者佢話手震㗎，一兩科差啲嗰兩科咧，佢手震㗎落筆嗰陣，因為今次呈分試啊更加緊張咯。咁佢話叫自己定啲啊咁。嗱有啲信心去做，咁啊跟住佢一路做咧，佢就覺得好有信心啦。咁成份卷佢就翻嚟同我講：哎呀媽咪，我識晒㗎啦咁。即係佢每一科同我講話今次好好㗎啦，應該得㗎啦咁。咁好啦，嗱考完試啦，咁我哋真係要知道自己嘅成績㗎嘛。咁我所知好似未派成績表喎，而家係嘛？未派，但係分數就知㗎啦，科都 A 喎，好開心咯，多謝師傅咯。多謝師傅。咁啊，咁好啦。咁阿靚靚媽咪或者你喺呢一度有冇啲乜嘢想多謝師傅，或者有咩想同師傅講，或者代表埋阿仔仔同師傅想講啲乜嘢呢？好多謝師傅咯，同埋最緊要真係信，同埋要有信心咯。都嗱，其實嗱，由你去揾師傅請咗嗰個聖物，到仔仔考試前後呢，真係冇1個月喎，係嘛？即係3個禮拜左右。咁而知道成績呢，其實都係2個零禮拜嘅事啦。咁樣其實知道成績都係先幾日之前。係咯，即係3個禮拜左右都唔夠，係嘛？咁樣好啦，我哋今集嘅談期感謝呢就差唔多啦。咁靚靚媽咪，我哋喺度同大家講拜拜啦，好嘛？拜拜。嗱，今集談期感謝呢嗰位事主啦嚇。佢講佢個細路仔啊，其實佢唔係佢有一樣嘢好嘅，唔係臨急抱佛腳嘅，佢係差唔多係之前嚟揾開我嘅。咁你話齋，如果你突然間要我，喂，就算你創造人都要7日啦，大佬，你要即刻個點變啊？同埋仲有一樣嘢，仲有一個個案嘅，遲啲係請佢上嚟夾時間講啊。嗰個就仲耐，成年前揾我嘅，但係佢個細路仔呢，今年派第一志願啊嘛，佢好開心。其實就都係嗰句啦，多早準備。就變咗有着數咯！你突然間聽日派位喎，有個人同我講話聽日派話，聽日派，你當我神啊？係咪先？即係變咗一樣嘢，要有少少時間做嘢嘅。不過大家繼續分享下我哋嘅談期感謝咧，陸續都會有嚟嘅。咁我哋而家落下一個環節，今集講佛牌。上集就預告過嘅，講咩佛牌咧？講下麒麟啊，龍龜之類嘅嘢。其實而家泰國咧就出咗好多啲佛牌㗎。最近咧就出咗一隻我諗佢可能為咗迎合某一啲愛好者啦，佢係出咗一啲牌係有條龍噶，青龍啊。咁你話喂，其實之前係有嘅。最近係有一啲好出名嘅蝴蝶牌啦，佢後邊有條龍噶，好得意噶，係出咗好多，你係諗都諗唔到嘅。咁你話龍有冇濫咧？咁你其實喺我心目中龍濫就冇乜所謂嘅，睇你信邊樣嘢咧。有啲人話喂，我夾埋生肖嘅，冇問題嘅。如果我會覺得一係你信足啲，一係就唔好信。咁你龍龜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其實龍龜嚴格嚟講咧就係守靈嘅。守靈嘅你去睇翻清朝啲墓啊，即係龍龜守靈嘅龍頭龜身啊嘛。其實正路我以前都有講過嘅，一個個案度，有一個人喺屋企係雖然佢係住嗰啲獨立屋啫，但係佢竟然咧屋企係乜都有嘅，龍龜都幾廿隻嘅，但係佢越擺就越唔得啦，因為佢自己擺嘅。咁當然啦，你自己有師傅咪信翻自己師傅嗰套咯。即係我都係覺得一樣嘢，有陣時啲聖獸唔係唔應該擺，好似台灣好興擺貔貅噶，佢哋叫天鹿啊嘛。咁就係話點解擺貔貅好咧？因為貔貅係冇排泄系統噶嘛，即係啲嘢有入冇出。你認為係財富啫，其實係唔係咧？係嘛？可能衰運咧？邊個知啊？因為食完啲嘢都要。佢食完之後佢唔會排，咁你點知佢吸咩嘢咧？係咪？你除非你同佢貔貅傾多偈啦。喂，今日你食開咩啊？今日我食咗些少財運啊，掂唔掂啊？咁你又冇嘢講啫，你又唔知佢吸乜。如果你擺住啲煞位，佢咪吸晒啲煞氣咯。
即係擺錯方位咪好緊要㗎。係咯其實即係我嘅建議唔好亂擺嘅。不過上集我哋就短啦，今日補多少少嘢啦。補一個5條經文啊，5條經文又好經典啊。呢個就嗱私人醒嘅送嘅。咁5條經文係咩咧？我諗好多人都知啦。我哋唔好開名，咪有個叫盜墓者奶奶嘅，係咪？係啦。奶奶咁佢咧就係相傳，佢就聞完呢5條經文，就開始哇如日方中啦。但係有樣嘢喎，嗱我唔係話唔得。咁究竟有幾多個人聞過呢5條經文咧？但係點解得一個得咧？係嘛？其實有時咧，有啲係天時地利嘅。師傅啊，唔好意思，唔緊要。嗰個你師傅講嘅5條經文係咪聞響個身係咩地方都得㗎？因為我見佢好似係印象中係聞響背脊。喂，其實嚴格嚟講，佢係佛經嚟㗎咋。佢係佛經，其實你佛經咪即係打個正牌啫嘛。即係有啲人就我就未見過有人聞喺腰以下咯。通常係聞喺手啊、手臂、內側啊、背脊啊、心口我都見過。咁你話佢係佛經，其實嗰5條佛經大嘅意思係咩咧？第一條係關於平安啊。係平安係佢，我唔略解釋啦，費事啦，你明㗎啦。明嘅。即係話所有嘅敵人會遠離我，所有嘅小人會遠離我，所有一切嘅嘢係迎刃而解。咁呢個係第一條咯。係咁第二條係咩咧？萬事順利啦，去到邊度會有貴人輔助我，事業就一帆風順。第三條係咩咧？人緣咯，人緣就係咩咧？我喺每一個地方我都會識到好多朋友，每一個人咧都會好願意去同我保持呢個友誼嘅。咁第四就財運咯，我得到嘅財富咧係唔會冇咗嘅。係同埋咧，佢喺工作上咧，我係會有最美好嘅財富。咁第5條咧，估都估到啦，健康啦，一定係噶啦。我係同家人咧係得到佛法嘅庇佑，我係唔會有惡疾、頑疾同埋嚴重嘅疾病嘅。咁嗱，大致上呢5條經文咧就係咁樣解釋嘅。咁當然啦，你聞到呢5條經文咧，佢始終係純佛教嘢啊嘛，咁一定係當係佛教牌噶嘛。但係有樣嘢我覺得好奇怪啦，你聞咗尤其是有啲嘢，你諗下去揼骨沖涼，我哋唔好講行房啊，揼骨沖涼有陣時俾人踩背，咁咪領嘢咯，不敬咯人。所以咧有陣時聞之前咧唔好人聞你又聞，起碼知道咩事。同埋而家好先進噶啦，有牌出噶喎，可以攔住。好耐啦，好多個出過噶，好多個噶啦，唔係一件咁神奇嘅事。咁你話5條經文已經係一個好長嘅歷史，即係唔係近代有人發明，唔係嘅，好多佛牌出，有啲就話前邊係個佛，後邊就嗰5條經文啦。最堅我見過一個咧，就係嗰啲妖精牌啊，即係咩芭蕉精啊，咩樹精啊，什麼精嗰啲咧，佢又整5條經文落去咯，係啦。咁因為普遍啊嘛，同埋因為嗰位盜墓者奶奶咧，即係一聞之後紅得咁緊要咧，變咗一樣嘢就係話個個都吹捧啦。好啦，嗱，係咪加少少料都唔夠喉咧？好啦，我講個案冇問題，300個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嗱，我哋約見洪師傅呢一個環節咧，我哋就繼續嘅。咁如果各位網友或者聽眾啦，咁有一啲個案想揾阿師傅求助啊，咁樣咧，咁可以咧就 send email 俾我哋嘅。咁我哋個 email 咧就係 masterhongzai@yahoo.com.hk。咁咧記得咧就 attention 俾我阿 June 啦，咁同埋就寫清楚你哋嘅中文全名同埋你哋嘅聯絡電話。咁如果係海外嘅朋友咧，咁你哋就記得寫翻你哋嗰個地區字頭，因為好多時如果你就咁寫翻你哋因為我哋曾經收過一啲電郵咧，一啲海外嘅朋友就咁俾咗佢哋個電話我哋即係要去用一啲方法去揾翻你嗰個電話嗰個地區字頭咧，咁就變咗有啲時間就嘥咗咯咁樣。咁所以咧就海外嘅朋友就留意翻呢一樣嘢啦。咁寫清楚你哋嘅聯絡電話啦。咁我哋今集嘅談其2咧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同大家拜拜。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歡迎電郵到洪師傅星光頻道，電郵地址係 masterhongzai@yahoo.com.hk masterhongzai@yahoo.com.hk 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我哋網站嘅地址係 www.masterhongzai.com masterhongzai.com